而家咩年代啦？周圍拜下咩爛火盆啊，咩碌柚葉沖涼啊，究竟係邊個喺度信我啊？我信啊！我前嗰排真係攞碌柚葉水嚟沖涼啊！廣東省葉呢個朵，你以為少嘢噶？呢啲係老祖宗留低嘅智慧，好唔好啊？搞到我而家咩都要用碌柚味嘅，尤其是香水，而不得日日將呢個好運噴喺個身度。不過而家市面上好多碌柚味嘅香水，調香都非常劣質，一陣香精味就算啦，嗰個香味撈埋我衫度黐到嘅油煙味，加埋嗰陣噏味，好唔好意頭我唔知啊，但係功鼻係真嘅。好在俾我發現咗幸眠嘅衣物香薰噴霧，佢唔係話以香去遮臭嘅，佢係添加咗專研嘅靜味因子去分解異味嘅。你冬天食完啫啫煲打完邊爐之後噴一噴，成個人都清爽晒。而且幸眠請嘅都係國際大牌嘅調香師去特調嘅味道。呢一款又見福運呢，佢係嗰種一啖爆汁嘅碌柚味，加埋嗰種好溫暖嘅陽光嘅味道，噴佢就有一種將福字倒過嚟黐喺身度嘅感覺。而且佢仲有超高嘅抑菌除蟎率，你輕輕噴下就好似做咗一次輕乾洗一樣。秋冬唔方便洗嘅大褸同羽絨噴完之後又香又乾淨，屋企嘅床同梳化都可以是但噴，反正佢230ml大支裝，點噴都唔肉赤。而且佢仲添加咗抗靜電因子，中意着冷衫嘅人今次真係有得救啦！出街呢，我就帶呢個100ml嘅細支裝，隨時隨地補充好運，心情好咗自然就笑口常開，好彩自然來啦〜